即係又係嗰邊食過聖誕。好飽啦已經。拎起你杯水啦。係 sorry。我 WiFi。得咯，我又話有芝士，成劈呢度。So fat。有啲魚蛋。哇！我食個青瓜嚟。地瓜條嚟。又係魚蛋？我嗰嚿魚蛋都。你嗰個係嗰個魚蛋嚟啊！污糟啫嘛。咦？邊個幫你撳咗？哇！真恐怖。個鬼好似僵屍咧，追殺完嗰啲喪屍咁樣。搞到一齊啦！估唔到啊！估唔到啊！真係。太多罐頭同埋鏡面嘅話咧，你盞燈就唔係好着。哦，你揀最中意嘅顏色先，咁就喺呢度啦。咁樣design 咗。哇！有時 thank you， 唔該曬，好似好食咁樣。想食。哇！唔係咧，有啲冇笑㗎嘛，你燒過嚟。好好味喎！你一落 cream， 正。放啲唔夠咯。係啊。知喎，咁我哋可能食早嘅晚飯都幾好啊，之後嘅時間好用。我哋想食幾貴？勁貴咯，香港啲皮膚仔唔少。正經嘅。我記者級就好尷尬。咩？好啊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乜嘢嚟？
咦係咁樣。要一個呢個轉雜菜湯啦，就係啊，可唔可以轉通粉㗎？可以啊。我要個通粉嘅，跟住要。幾時？啊，唔記得叫佢漢仔早餐嘅。老碗面，流音面啊，流眼面。这里老唔識央面，又要出 pose 嘅。哇！熱辣辣嘅薯條，小心啲啊！肉食。200幾，都係200幾。